街喎。如果原者上嘢，你高冇流嘅。殺人喎呢個上位，佢一隊友賣咗佢。唔緊要，進步係自己，進步係自己。子女學生早啲去接觸呢個訓練，咁可能真係有天分嘅人可以喺度已經揾到。OK 嘅，加少少咯，就加落咯。呢個都係喺 low position 咁 hold，所以其實都係建立緊佢 low position 嘅 basic swing 嗰個方向。好位啊！照齋一嘢快向上，跟住先前腳前面嘅位。呢度用45，應該係就收埋即係咁樣推你呢邊。你去到頂都要 hold 實嘅，個身嚟話咧好似向多啲。In game 嘅力學唔係90度正對嗰啲嘢，咁喺前面打斜佢就係俾佢大拇指同埋佢頸骨要學識內旋啦、找地啦、engage 上去嗰一下咧，其實係激活翻佢 hip 外面所有肌肉。再重啲咯，哇！好重啊，都 OK 嘅。好重喎，真係。係啦。識打 OK 嘛？打都 OK。OK 啊重啊！OK，輕鬆咁我攞重啲啊！哦，自己係啦，可以啊，雙手。你玩啊！得。呢個動作。兩下交叉。1、2、練環二步呢個嘅考量係用 band 定唔用 band？通常用 band 嘅狀態係速度已經夠啦，咁我哋用 band 去加強翻佢要有對抗性狀態下嘅一啲環節。我哋扮跑步啦，扮跑步嘅時候。哇！我都係咁問佢，即係點解係扮跑步嘅？因為你唔係跑步咯。後面。3邊角。應該呢度。係。有冇啊？你啱啱都有用嗰個細 band 係想有咩作用？要俾佢 activate 到佢做翻啱個 movement，因為啱個 movement 我要求模擬翻佢實際跑步抬腿嘅 movement，加埋個 hand 幫佢贏。出唔到街喎，我覺得。如果原者上嘢，你高冇流嘅。尊重啊，尊重啊！因為要夾嘅話，其實創造一個角度係小腿外側呢嚿
呢嚿肌肉可以直接 engage 到，佢嘅 angle 會幫佢 stabilize 翻佢個身體，而依賴嗰嚿肌肉就係外側呢度。哇！咁樣 feel 多喎。好有 feel 喎，係嘛？哇！我唔俾你唔使喐咧。係啊，你用咗盤骨掉出去。哦，一收剩翻呢一倍好多。係啊，啲力食翻落去，因為啱啱可能個盤骨借咗力。望落去似係一個要腹嘅動作，但係其實我想要嘅係佢嘅對邊四頭，一條側線呢啲位其實都要幫緊佢做。喺環兒上面嘅 sliding 嘅動作就會順暢。啱啱個動作係腳帶動啊，定係個腹帶動？呢個位咯，四頭度。喺你做嘅唔係好覺，我以為係 core 係 core 係。我可能有時睇片，你覺得人哋做嘅嘢，你自己認為係一個腹，但係可能人哋要求唔同，因為其實目標已經唔同。好多時我哋要真係知道嗰個球員或者嗰個運動員要嘅嘢係咩。咁樣咧，呢度會攬埋落去，痛佢其實唔係好痛嘅。好冤啊！真係嗰啲酸酸軟軟嘅感覺。佢唔係痛，係好酸軟嘅感覺。一間做嘅都要留翻喺呢度感受。邊度啊？10翻下。薄嘅基因幾好，即係如果你真係練咧，你個步會好靚。最多係啊，唔夠。又做多一下，最多係又進步多咗。佢做縮膊嗰個咧，睇落啲似平時健身會做嘅動作。係呢個對運動表現有咩幫助？因為我而家唔係要0到10分，即係唔係由最低 full weight 上去，我係3到7分咁做啦。同埋我要求係肱骨留喺個窩入邊做。點解要有呢個？因為我哋鎖骨理想狀態應該要有個斜度，佢呢個同佢膊頭嗰嚿骨先唔會因為鎖骨跌咗落嚟而撞埋一嚿。第二點係所有運動員其實你抽手跳嗰下，其實你都要用上斜方。呢下錯，你見好多power clean weightlifting 嗰啲動作，其實佢哋會有呢下，其實呢下都係練緊爆。落喺得唔得咧？殺人啊！呢個上係係要幫我自己。係啊！哇！1kg 爭遠啊！好遠啊！尤其是前臂咧，係仲要扭嗰下。要 hold 住咁樣慢慢控制 control 住。係。因為我哋所有運動都唔會咁樣拱翻出嚟。即係如果我正常做咁樣咧，就奇怪啦，因為我唔會咁樣啊。但係我哋會咁樣拱，所以落翻嚟咁樣會理想啲。如果做以後嚟講。哈哈。嚇？輕鬆啊而家。OK 啊。夠皮啦嘛？夠皮啊！夠晒。One on one咧，個休息時間少。係。同埋 focus 集中多啲咯會。佢嘅隊友賣咗佢。唔緊要，進步係自己。進步係自己。普遍嗰啲就可能好多時都係做大肌肉啊 ，focus 多啲，可能平時上網會睇到嘅動作多啲。咁但係之後就俾我個感覺就係做咗好多細節同埋深入啲。譬如先啱啱做嗰個動作，就其實你望佢好似做 core，但係其實係做緊四頭，做緊隻腳，同埋可能牽涉到好多轉啊嘅動作。咁我會 match 翻你比賽嘅時候用到發力嗰啲位咯。Team practice 你有固然有練啦，咁自己一個禮拜練幾多課咧？我自己通常都5日㗎，基本上4次團隊訓練啦，跟住再加可能5日嘅射波啊，自己做 skill 就，因為基本上每日都練波我自己，跟住再加做轉2日下身1日上身咁樣做嘅。要衛冕啊！要衛冕。要衛冕。衛冕。
衛冕冠軍。好 ，OK，就咁話。你覺得香港運動員喺做 S&C 嘅領域入邊，通常會面對啲乜嘢，或者佢哋需要啲乜嘢？我會用年齡層面嚟講，後生啲嗰代就係幸福係幸福在而家開始多咗 gym 啊或者健身風氣，大家會開始練啦啲嘢。的確，佢哋由零到開始練係點都會進步嘅。咁但係冇一個咁系統嘅嘢去街住佢哋，究竟呢個年齡應該練啲咩，或者呢個階段應該練啲咩？18歲過咗之後，你想同國際嚟比呢？如果你之前未執好晒嘅，基本上唔使比。但係通常我哋香港人或者香港運動員去到18歲之後，有能力嗰班上到頂啦。但係其實已經遲咗啦。子女學生早啲去接觸呢個訓練，咁可能真係有天分嘅人可以喺度已經揾到。呢個比較似係香港 S&C 會遇到嘅。咁你覺得幾多歲開始接觸比較適合咧？年齡係冇限，18歲之前嗰個年齡階段呢，好多時我哋都唔會追求好重嘅嘢。點樣可以喺家長有顧慮嘅情況下，肯俾佢嘅子女接觸重量訓練呢？而呢個重量訓練未必真係好重，但係會令到佢哋進步。呢個階段主要其實都係練緊佢哋嘅發力嘅 pattern， 修正好佢哋嘅 pattern 啦，同埋呢個階段進步最快，因為佢哋神經開始適應咗一啲動作發力，而唔係真係佢哋嘅力量提升。因為力量其實係有嘅，喺佢哋生活過程已經 build up 咗力量，只係冇用到個力，或者唔知點用到力。嗰個就係講緊嘅神經未適應點樣去徵召嗰嚿肌肉去發力。明白。鍾意我嘅內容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啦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